Hi， 呢位係 Roy Chan， 我就係戲成功背後嗰個女人 Patricia Lim 啦。咁樣我哋未加入 DCHL 之前呢，就係做緊一盤傳統生意喺 Car Accessories Line， 已經做咗10年，但係睇唔到我哋嘅將來，所以我哋揀咗 DCHL as 我哋嘅 career。咁樣喺 DCHL 俾我哋睇到咧，短短嗰3年嘅成就已經係超越我哋喺傳統生意10年嘅時間。選擇 DCHL 係因為咧係一樣嘢，佢嘅牌子、佢嘅產品係非常之正。今日我哋賣嘅牌子，所有嘅嘢都係超過100幾年嘅牌子。今日呢盤生意唔需要你年齡、你學歷或者你嘅背景，只係重要一樣嘢，你肯去相信呢個行業，可以接受呢個行業，你就會有一日你會睇到今日你付出嘅嘢係應唔應該得到嘅嘢啦。今日我哋喺 DCHL 嘅成就最大推動力就係我哋家庭同埋我哋嘅兒女。點我哋睇到一樣嘢，總裁嘅遠見係非常非常之大。點我哋跟住呢個路線去行，終於都俾我揾到我人生當中嘅第一個行業，令我可以揾翻我理想與夢想。The success secret in this journey we have today is we face our past without regret. We handle our present with confidence and we prepare our future without fear. 人一定要接受改變，相信夢想成功一定會實現。